大家好。而家咧就啱啱由呢個日本翻到嚟，今日係呢個10月24號啊，啱啱好咧就係1個月。咁咧就今日咧就想即係講下即係關於呢個加拿大呢邊嘅事啦。咁我叫做風人啊嘛，咁所以係講翻一啲嘅風雨啦。咁其實咧，近排咧，我所關心嘅事咧，就係關於我哋即係我哋香港人啊，我哋輸尾 B 嗰啲嘅新移民咧，佢哋所面對嘅一大堆嘅問題，就係由於呢個無能嘅聯邦自由黨過去咁多年所造成嘅積落嚟嘅問題啦，變咗咧造成我哋輸尾 B 嘅申請人咧，嗰啲嘅 PR 咧就搞到一塌糊塗。最新咧 IRCC 嗰度講咧，佢哋嘅演算法咧就話要50年先至可以批到 PR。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離譜啊！呢完全咧就係你自由黨嘅行政失當啊，基本上係。我覺得你應承咗我哋香港人所有嘅俾呢個救生艇嘅計劃，而我哋係 fulfill 晒你嘅 requirement， 我哋用正常、正當、合法嘅途徑去申請呢個 PR， 你冇理由因為你人手嘅唔夠，或者你政策嘅突然改變，而將我哋呢一班嘅香港人嘅新移民嗰個嘅 PR 申請一路係咁拖，一路係咁積壓。呢啲係你聯邦自由黨政府內部混亂問題製造出嚟嘅效果，應該由你哋自己去承擔返，同埋你哋自己去解決。我覺得即係我好同情我哋香港人呢一班輸尾 B 嘅新移民啦，因為我作為一個老港僑，我都係心同感受，亦都即係碰過唔少嘅身邊嘅朋友咧，都係即係輸尾 B 啦。咁佢哋都係每個家庭啊，都有面對唔同嘅難處啊。無論喺佢哋嘅工作啊，嗰個 work permit 到期啊，又或者係呢個小朋友嗰個讀書而家變咗失學啊，呢啲咁嘅問題嚟講咧，就真係好頭痛啊！咁尤其是亦都包括埋呢個醫療啦。咁你變咗譬如話，好似喺 Ontario 呢度，咁你冇咗 O 協，咁你睇親醫生就好麻煩㗎噃。咁啊好彷徨啊！喂，大佬，我每日喺度燒銀紙喎，係嘛？咁所以我自己真係極度不滿啊！因為真係極度對呢個自由黨嘅政府嘅不滿啊！我真係盼望啊，真係我哋香港嘅新移民啦，即係佢哋可以盡快攞到佢哋嘅 PR， 可以喺度安居樂業啦。即係呢個係我自己真係嘅願望啊！希望你哋如果係新移民嘅，你哋可以盡快攞到你哋嘅即係嗰個PR 嘅身份。咁其實咧，我亦都喺呢度咧，我都想作出一啲嘅呼籲啦。如果你哋已經係身為 PR， 已經係即係可以 qualify 去申請 citizenship 嘅咧，我亦都喺度嚟到即係呼籲你哋啦，係盡快申請啊！唔好等，唔好拖。即係你作為得一個已經係住滿晒條件嘅一個永久居民啦，你應該係馬上係入埋籍嘅。咁啊，正所謂就安安定定就成為一個正式嘅加拿大公民。咁我亦都當然同時咧，我有即係睇YouTube 啦。咁即係知道有好多嘅即係我哋網台啲主持人，佢哋真係好好啊！即係佢哋亦都好關注、好關心我哋即係呢啲香港嘅輸尾 B 嘅新移民啦。咁為佢哋嚟奔走，咁即係令到我都覺得佢哋真係做到好多嘢啦。無奈我自己又真係能力有限啦。咁但係呢一度咧，我都有少少嘅分享。
咁因為我都以前咧曾經係幫過一個省議員作為佢嘅助理啦，咁做過一段時間咧，咁我都有一啲嘅叫做了解。雖然我係屬於係省嘅層級，咁但係我自己嘅感覺上咧，因為我亦都有同呢個聯邦即係你個 MP 啊，即係呢個國會議員嘅辦公室嘅 office 咧，我哋都有即係聯絡大家一齊做嘢嘅。因為點解咧？有啲即係我哋個選區嘅constituent 啦，佢哋即係唔知道有啲乜嘢法例係屬於聯邦層面管轄，有啲咩法例係屬於省政府管轄咁樣噶嘛。咁變咗咧，就好多時係屬於聯邦政府嘅嘢咧，就佢揾咗我哋啦。咁我哋咧變咗咧，就幫助佢咧，就要同呢個 MP 嗰邊 office 大家聯絡。因為大家都係同一個嘅政黨啦，咁所以變咗我哋真係見證咗係同顏色咧，就即係大家有偈傾嘅。咁我都好即係叫做知道政府嘅層面佢哋係點樣做嘢啦。有一樣嘢咧，我覺得咧就係大家要真係要考慮咧，就係積極要參與多啲嘅即係大家嘅合作啊，大家互相合作。因為我覺得咧，即係香港嘅移民咧，就有一個共通點啊，或者因為我哋即係香港人咧，我哋慣咗啦，自細咁啊，即係對政治咧就係即係好似覺得唔關我哋事咁啊。但係其實唔係咯，政治咧，你話你唔搞政治，政治嚟搞你啊嘛，係咪？其實政治真係眾人的事啊！你哋嚟到呢度啦，我喺度即係亦都作出一個呼籲啦，你哋應該係多啲去認識呢度嘅文化歷史啊，嗰個政體嘅運作啊，三級政府嗰個架構啊，佢哋所要管轄嘅範圍啊，等等等等啦，我哋希望啦，即係你亦都係去多啲嘅認識去了解啦，因為嚟得嘅我相信你哋都希望成為一個正式嘅加拿大公民啦。作為一個公民，有權利亦都有義務啊。咁所以喺呢方面咧，我覺得你哋應該去多多嘅了解，多多嘅認識咯。我要小心揸車先，呢度有相機，40嘅啫，分分鐘瀨嘢。咁咧就係咯，因為其他嘅族裔咧。即係我唔講咩族裔啦，即係佢哋咧就好識、好明白呢度係點樣玩啊！咁變咗佢哋咧好多嘅事情啦，佢哋譬如話 say advocate 一樣嘢咧嘅議題咧，佢哋好齊心啊！咁但係俾我發覺咧呢度咧，我自己覺得通過唔同嘅渠道咧，譬如話包括喺網上面睇到啊，或者透過即係唔同嘅香港新移民打電話上去網台同啲主持人嘅傾訴啊，咁我覺得咧大家咧都係未投入啊。我明白大家都即係而家都係煩緊嗰個 PR 嗰個問題，自己即係亦都面對屋企有好多嘅壓力啊。呢個我真係完全明白，但係個問題咧亦都係咧，你要自己一定要團結先至成為力量。議員咧，佢哋都係睇選票嘅啫嘛。如果你哋可以，大家雖然你而家唔係一個公民，你冇呢個投票權啦，但係唔係代表你哋唔可以出聲啊。因為你哋如果係成為一股力量嘅時候咧，你哋嘅聲音咧，佢哋都係會聽噶。我淨係即係好多時咧喺啲網台上面咧，淨係聽到好多人咧，我諗係啲比較年青嘅後生仔女啦，尤其係後生仔啊，即係算我講呢句啊，即係我都遇咗俾人插㗎喺度講嘢。佢哋打電話上去咧，就都係負面嘅。咁好正常嘅。如果真係正面嘅、開心嘅，你又唔會打電話上去呻啦，係咪咁講啊？咁你呻唔緊要，我明白你嘅 issue 喺邊度，
但係咧，俾我一個感覺咧，就係咧，佢哋好多人咧，從佢哋嘅講嘢個表達嘅能力等等方面咧，就唔係好成熟啊。嗱，有一樣嘢咧，就即係我哋作為香港人咧，我哋要學習咧，就係咧喺呢度嘅主流社會，好多時即係應該講喺呢個無論喺社交或者你喺職場方面咧，講説話用詞、你嘅語氣、你嘅 tone、intonation 等等，呢啲全部咧都係要好小心，同埋真係要執過先講嘅。呢個可以講係一個講説話嘅藝術或者係技巧啦。因為咧，我就好多時聽到咧，就好多啲比較年輕嘅朋友打電話上去咧，好多時有好多，即係我唔知你哋香港而家呢邊點，因為我一個即係嚟咗幾廿年嘅人啦，好多時聽到呢啲助語詞啊，啲語譬如話係咁啦，咁樣，即係我覺得你講呢句説話，你如果譬如話喺一個開會嘅場合咧，如果你用呢啲咁嘅語句去到表達，去到演説咧。人哋覺得你真係好似一個細路咁樣咯，你恕我講一句，我預咗你插我咁唔緊要，但我係希望大家好嘅啫，你信與唔信我都唔緊要，我係希望大家好。呢方面即係大家要注意一下咯，同埋咧就我明白你哋所面對嘅困難啊，唔容易啊。你哋可能會話，梗係啦，你哋嗰時早嚟，你都上咗岸啦，你講乜都得啦咁。其實咧喺我哋幾十年前，我哋過嚟都會有我哋嘅困難嘅。好似我自己本身咁，以前我喺香港，我未移民之前咧，我都喺外資嘅一個投資銀行咧，我都即係做到係都叫做幾即係話唔係話好 senior，但係都係唔低咯。我收入亦都係一啲都唔差嘅。咁嚟到咧，我都係要由低做起啊。譬如話，因為我想做翻投資嗰個行業啦，咁我第一樣嘢就係要考翻個 mutual fund 嘅 license 啦。咁即係我都經過呢啲咁嘅痛楚啊，正所謂真係唔容易啊！哇，又要俾錢啦，係嘛？即係又要你考到個牌啦，考到牌唔係代表你有工做啊，但係你唔考到個牌，你一定冇得做喎，係嘛？咁所以變咗我哋都好多掙扎，好多嘅挑戰㗎。喺嗰個年代，亦當然喺嗰個年代亦都唔會話好似而家咁樣咁多嘅資訊，你哋好易攞到啊！我哋嗰時冇㗎嘛，仲係睇報紙㗎咋，仲係買明報、買星島㗎咋。嗰陣時候係啊 ，Toronto Star 咁樣㗎咋。我哋嗰時去揾工咧，就一封信咁寄出去㗎咋，唔係話好似而家用 email 㗎。我哋都有面對過我哋嘅困難㗎。即係我哋都有我哋嘅失落過㗎，咁當然啦，時勢易，你哋而家所面對嗰個嘅困難，我哋即係即係我唔可以話點講，因為我冇經歷過，我唔知啊。咁但係即係我想講嘅就話，即係大家唔好氣餒咯。大家離開得香港嘅，你要諗住就係話你嘅初心係乜嘢咧？你點解要離開香港？你有冇問過你自己咧？喺呢方面咧，我希望就大家譬如話你哋係為咗小朋友嘅，就真係要咬實牙根啊！點都要為佢哋捱，點都要為佢哋嘅將來好嚟到咬住牙根咁嚟到捱落去，明天一定會更好啊！我相信咧，聯邦呢一個嘅自由黨咧，佢最終點樣都要解決呢一個嘅 backlog 嘅問題嘅。咁我即係亦都好希望啦，好多嘅即係團體，譬如 Hong Kong Watch 啊、Hong Kong Young Professional 啊呢啲咁樣嘅有心嘅團體啦，嚟到即係大家為大家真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咯。我亦都希望真係可以係盡快解決咯。咁但係我喺呢度真係鼓勵大家真係唔好氣餒咯。我哋嗰陣時候，我哋有我哋嘅不確定，我哋亦都要面對我哋嘅困難，但係我哋都係咁樣咬實牙根捱過咗。咁捱咗幾十年啦，咁嗰陣時候真係由最低做起10蚊一個鐘，我都可以入翻銀行做嗰陣時候，但我可以講俾大家聽，我係由10蚊一個鐘做起上嚟嘅。咁 end up 咧，我都係做到係退休啦。
咁我而家就退咗休啦。咁但係我真係想分享嘅就係話，即係呢度如果你願意放低你嘅身段咧，你唔好將香港攞翻嚟比較咧，我相信你嗰個即係你個感覺會好啲咯，就唔會即係覺得而家個 life 咁 miserable 咯。希望大家即係明白咯。咁我喺呢一度即係亦都係想鼓勵大家咧，就真係要多啲認識、了解下呢一度加拿大嗰個社會係點樣，尤其是呢度嗰個政制啊。因為點解我咁講咧？我覺得咧，你哋要諗下點樣係集體嚟到即係結成一股力量啦。因為呢度咧，所有嘅政客都係睇選票嘅啫，呢個好現實㗎。同大家講，當時我做省議員嘅助理嘅時候都係一樣啊。有一啲嘅團體，有一啲嘅群組，當佢哋去揮霍一樣嘢嘅時候咧，佢哋真係群策群力，佢哋用 standard 嘅 template， 佢哋知道，譬如話嗱，我喺省政府，其實聯邦政府都一樣㗎，佢哋想 advocate 一啲嘢。咁咧，佢哋咧就係會，我熄個車先啦。佢哋咧就會係一齊嚟到去簽名去請願嘅。係啊，我試過曾經咧就係喺某一個嘅議題，呢個當然係省政府嘅 jurisdiction 啦。咁有一個議題係嘅爭論方面咧，收過一大沓，即係我係冇法子數啊嗰份嘅請願信啊，因為嗰啲template 咧，嗰啲 standard 嗰啲 petition 嘅 template 係 standard 嘅，咁佢哋可以收集到真係嗰度，我分分鐘我大膽估計咧，即係你好似譬如你走去買一沓嗰啲影印紙啊，即係一沓啲影印紙 A4 影印紙一樣咁厚嘅一個公文袋啊，裡面全部都係呢啲咁嘅 sign 咗個 petition 啊。佢哋可以搜集到咁多啊？點解我哋香港人而家有咁多個 backlog，我哋做唔到咧？我有好多時都會有呢個疑問咯。嗱，而家我停咗架車咧，我就可以靜心啲講啊。其實我自己覺得有一啲嘅新移民嘅朋友嚟到呢度咧，佢哋真係或者佢哋唔願意踏出佢哋個 comfort zone 啊。佢哋唔係話嚟咗幾個月嘅喎，佢嚟咗都有成2年嘅喎。咁但係咧，佢哋唔識話會主動咧同隔離鄰舍咧就去大家去say 下 hello 啊，大家去認識一下，唔會主動啊咁樣唔得嘅。呢度你要擺低香港度，我明白好似香港，因為我哋個個住大廈係咪？你行咗出去撳 lift 入 lift。即係早晨咁，係咁多嘅啫。但係呢度唔係啊！呢度如果你打開道門，譬如你剪草啊、鏟雪啊，你見到隔離左右啊，你同人傾下偈啊，你認識一下。咁呢一度係呢度嘅文化嚟㗎，對大家一個好處，即係一個鄰舍嘅大家一個互相嘅守望嚟㗎呢個。咁你如果譬如你香港人俾人睇到你都唔團結，大家一盤散沙咁嘅樣，嗰啲嘅政客真係唔會睬你㗎。嗱，講翻喺我頭先所講，我曾經接過一個 petition 啦，即係成沓 A4 紙咁樣。我老細叫我走去scan 晒佢，哇！大佬我點 scan 啊？點樣？我嗰次咧就係 end up 咧就真係要擺低俾呢個即係呢個省議會裏邊咧就係有一個 office 嘅，嗰度照揾其他嘅同事啦，即係。佢哋唔係議員嘅助理啦，咁佢哋嗰度有 staff 嘅，要揾佢哋幫手啦。原來嗰度有部機咧，可能即係專係針對呢啲咁樣嘅文件做影印或者去做 scanning 啊。咁擺低俾佢咧，佢幫我 scan 晒。因為點解咧？當個議員如果係喺開會嘅時候，喺議會開會嘅時候，佢就拿住呢啲子彈成沓攞出嚟咧，佢哋可以。即係有 say 啊！正所謂，如果我哋香港人如果唔團結，散收咁樣，因為我每一次雖然我自己唔可以身體力行，因為自己有原因嘅。如果唔係我自己，我亦都會參加上去渥太華啊，join埋阿 Aileen 啊，
阿 Zoe 啊，佢哋一齊上去，或者 Canman 啊，佢哋一齊上去，即係去支援你哋。但係我無奈我自己，因為屋企有啲綁住我自己，我喐唔到啊。但係如果你哋可以的話咧，你哋真係要身體力行，要為自己去爭取咯嚇。我因為睇到譬如英國 BNO 嗰方面，我發覺去咗英國嗰邊嘅香港人移民咧，唔知啦，或者我通過譬如綠豆咁樣啦，或者亦都有其他嘅YouTube 嘅頻道，我睇到咧，佢哋似乎係比較係團結啊。譬如話佢哋嗰邊咧。亦都有組織有球隊啊，邀請埋當地嘅人參加香港人嘅球隊啊，呢啲咪就叫投入社會咯。但係我喺呢一度嗱，我自己本身咧就住喺 Markham 嘅，即係 Greater Toronto Area 嘅 Markham，OK？咁我呢度香港人都唔少嘅，但係即係我所眼見、所耳聽嘅，就睇唔到好似英國嗰邊咁團結咯。呢個就即係變咗我喺度就係我今日係真係發牢騷啊！呢方面係，但係我主因嚟講，我都係希望大家早啲攞到 PR 嘅啫。即係我希望大家明白咯，大家要融入呢度咯，係艱難係辛苦啊，咬實牙根啦。我哋都係咁樣過咗去，唔同嘅年代有唔同年代嘅挑戰，唔同嘅年代亦都有唔同嘅資源啊。我喺呢度亦都即係為大家做一個嘅祈禱，我希望天上嘅父神會聽到我嘅聲音，為大家祝福，希望佢可以為我哋撥亂反正，令到你哋嘅 PR 係早日嚟到批出，令到所有面對唔同挑戰，每一個唔同情況嘅家庭，每一個嘅個人，每一個嘅肢體，無論佢哋咩情況，我求主耶穌基督喺佢嘅公義嘅大能之下，盡快係將你哋嘅問題嚟到去處理解決，係早日希望你哋攞到 PR。願主耶穌基督垂聽我禱告，奉主耶穌基督之名祈禱，阿們。我喺呢度就暫時錄到咁多先，因為我呢度揸車咧，我嘅思緒就唔係咁好。我希望下次我講嘢講得流暢啲，因為我有其他議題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咁暫時我喺度停住先，因為都拍咗20幾分鐘啦。拜拜。